實佢係真係非常之污糟嘅，因為咧每個人食完嘢之後咧，佢哋都唔會清翻乾淨張台啦。再加上其實咧喺呢個清潔人員執機嘅時候咧，佢哋係唔會特別開張台出嚟幫手抹下或者消毒嘅，所以有好多時候大家其實搭飛機嘅時候開張台出嚟就會見到其實仲有少少積喺上面啦，因為其實已經係長年累月咁冇清潔過。其實大家搭飛機嘅時候，成日都會將自己嘅私人物件放喺嗰度啦。咁亦都有人會將佢哋用完嘅紙巾啊，或者佢哋眼罩啊、食物啊等等咧放喺嗰度。咁其實我最誇張咧就係見過冇擺入去垃圾袋嘅橙皮啦，亦都有好多係擤完鼻涕啊用過嘅口罩、紙巾放喺嗰度啦。其實咧咁嗰個 zip pocket應該係污糟過 tray table 嘅。